好，2025年6月2號，恒指咁又係啦，由大包細咁樣畫啦，每一次都話俾自己聽，其實佢係一個橫行嚟嘅，橫行呢度頂住上嚟，之後呢度穿插上嚟，而家喺橫行中間。月線圖見到最後一段動能向下，之後呢度就見到個橫行灰色，之後日線圖呢度上，呢度上，呢度上，呢度落，之後呢度再上，即係個橫行喺呢度。咁之後呢，呢度呢都有條線嘅，不過晏啲先講一講，畫條黑色線先。因為呢度支持同埋阻力變咗支持，之後呢度穿插，所以其實呢一個呢都係呢一個橫行嘅中軸嚟嘅。咁樣，跟住4小時圖就係呢段落，呢段上，之後呢度就係一格格啦。又再係橫行，之後呢度又再橫行，之後呢度又再橫行。哎呀，好，咁呢就出咗一啲支持阻力線出嚟。好，呢條轉翻咗紅色，證明佢係中軸。咁啊橫行動能啦，一個格格上啦，呢度落啦，之後禁區升禁，呢度係升禁，之後呢度係好，去翻1小時圖，fine tune 翻先，咁樣。
之後跌撳，呢個都係升撳，之後呢度跌，呢度升，所以呢度呢就出咗個橫行。今日係開始喺呢度，咁呢佢尋日呢落咗落嚟啦，呢度轉返紅色，呢度又轉返紅色，咁佢一穿咗呢一度呢，咁即係話呢一個橫行量度，大概會落到嚟呢度。咁咁啱呢一度呢，就係有個升撳嘅，咁所以呢，就係要睇下你自己想打邊一段橫行。咁呢一度落咗嚟呢，佢其實就可以 form 咗一個咁樣嘅橫行。咁但係因為佢一開始呢，佢落去0915、0930，我 cut 咗佢先。0915、0930，11點回調。好，咁樣。咁佢呢度一開始呢，就行橫行，佢就突破落，之後我就掛成段100，所以就入唔到。咁之後佢每一個位呢都有嘅，不過呢，我就驚佢係終結段呢，所以我就唔夠膽再入啦。咁直至佢去到呢一個，咁樣喺 entry time frame 有動能破咗最後嗰個跌撳，咁呢度其實都有諗過入嘅，咁但係因為呢，未到11點回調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冇入到，我反而係
買咗呢一個窿咁樣，因為最主要咧就係確認佢唔會跌啊，就係出咗個露鞋，再出埋個 high high，所以咧我就喺呢一個禁區度入咗，即係22560嗰度入咗。咁但係因為佢呢度落嚟咧，佢都有機會係頂翻住呢個跌咁落。或者佢有機會頂翻住。咁佢呢度都 form 咗個橫行，灰色。咁所以咧，我開頭咧就諗住佢呢度11點啦，回調啦，咁呢度就會買翻上去。咁但係我見到佢掂咗一次一升咧，再升咧，佢呢度都有個跌咁滯。咁佢就變咗 form 咗個橫行中軸出嚟，因為佢呢度有個升咁。咁開頭我諗住買呢個位就係打緊3個面向啦，橫行。底到頂咧，下跌的回調啦，呢度上返去啦，同埋潛在上升趨勢。咁所以咧，買完之後咧，我見佢頂翻呢個禁區互換咧，我就即刻推咗 risk free。不過咧，我就守得好抵，因為我博佢可能係行2腳，所以我就守得好抵。我守多咗呢度加多20點，即係我守緊22501。咁佢 hit 唔到，咁但係佢走唔到嗰個上升趨勢咧，我就平手就走咗啦。咁但係佢就之後就升啦。咁但係因為下午係冇睇盤嘅，所以就都冇諗過佢升得咁多。但係其實就驗證咗近排話橫行嗰樣嘢，即係總之你 form 到個橫行底到頂，頂到底咁樣買咧，個勝率同埋空間都係大。就係咁啦。好，之後而家呢一度咧就上返嚟啦，呢度上返嚟，咁就可以定義呢個位係終結段啦。咁就睇返4小時圖，
佢就變咗係行緊呢一個大橫行。即係咧，佢行緊呢個橫行。呢度有啲針啦，之後呢度有個禁區啦，呢度就係現價就係中軸啦。其實呢度就有平頂錢啦。不過佢都係橫行偏頂，咁呢度就近呢度就咁呢度就縮呢個就唔可以再當佢係2B 啦。如果呢度橫行，我當呢度係橫行，呢度係中軸，咁佢就可能會打上嚟咯。睇下佢聽日會喺度呢度震啦，定係會呢度上返嚟向上打呢嚿錢啦。咁都可以睇下牛熊嘅。如果2326。232426，睇下先。上面就係23700。呢度啲升，呢度一個橫行，呢度一格，之後落，再上，再落，再落，呢度升，呢度跌，
呢度係聲金，呢度係跌金。咁好似都係行，雖然佢衝返上嚟，但係行下面嗰個橫行震盪底部個機會率較大。因為佢呢個升金，升金。如果618，咁可能係咁樣行。因為佢下面特登咁樣抽上嚟，佢直接打下面有錢，好似唔係咁容易，除非佢好似呢度咁樣抽翻上嚟，再即翻落翻落去。咁就變咗係打緊潛在呢一個環。咁如果咁樣，呢個有可能會升啊！呢度都 block 住。直接升穿呢度都幾難，要打升穿3關先算，要打呢陣先。因為聽日都係偏向後多啲，因為佢可以係下行震盪。橫行回測中升，行下行震盪。咁樣呢度係幾多點？我唔係真係得300點。
不過呢度都真係有個新撳，呢度有個跌金，好易呢。我估行呢一個劇本係比較大機會，但係可能一開始090930都向下買一買，就或者去到呢個位先浪，好就咁呢個。